哦啊，83，你女咧放開落 bag 未？我交俾姑姑咗。做咩？女未攞到嘛，未用到嘛，依家係我嗰條數你 send 俾佢啫嘛。你陣間再打電話幫靚仔講啦，你幫佢講下佢條數係咁樣，跟住俾佢睇啱唔啱，啱就交數俾佢就係咗咯。後尾幫佢講睇下，幫 immigration 講睇下嗰個屋主 outstation 啦，未翻嚟啦，可以代替我哋冇咯，我哋數全部交俾佢咯。係驚嗰啲女一陣間一到 immigration 啊，你都攞唔到咁多咯。嗰啲女啊，每個人睇到啊都紅啊嘛，尤其是嗰啲政府入邊嘅人，哇！做一個工人一下攞咁多女啊，唉，我抽多少先？都冇幫佢扣嗰啲乜嘢，都冇幫佢扣嗰個費用。其實啊，佢好似咁樣走係咪？我哋有權輸佢啊！你知冇？你特登問佢睇下，好似佢啊 agreement 做咗啦，啊未到期啦，佢咁樣走，佢有沙拿冇？你問佢，你問睇下嗰個。係有啦，使咩問我？哦。你冇得閒去輸嘅，快啲請鬼走啦！你問嗰個靚仔睇下，好似我哋有權輸佢冇？你問佢睇下。哎呀，冇做嘅嘢冇問啊！咁樣我哋去清楚啊嘛，佢真係告我哋，我哋又告翻轉頭佢嘛，毀約嘛，你知冇？冇傻更更嘅，我哋就算冇告佢，但係功課我哋去做掂佢嘛。你輸我，我又輸翻你啦。你毀約嘛？呢啲嘢梗係我哋去諗清楚先嘛。問清楚個靚仔，好似咁樣佢毀約啦，佢走嚟講啦，佢有沙拿冇？問佢靚仔，如果佢講有啦，如果佢係冇咩嘢，我哋工錢攞翻就算數，我哋唔好理佢就俾佢咯。如果佢又話講我呢啲又去輸呢啲又去嗰啲係咪？咁樣我哋可以輸翻轉頭佢冇？佢毀約啊咩嘢啊？我哋而家問清楚嘛，冇理由白白俾佢食住上嘛。一到11點幾就塞車啦，呢度由呢度 start 塞，一路塞住佢。11點幾啊？塞到彎腰啊！你擺出嗰時都塞啊？啊，11點半過後啦，就一路塞住佢。啲同車咁樣坐下都坐到8年咯。8年咩？供細咗嘛，8年供細咗，今年又1年9年噶啦。咁阿尾嗰頭咪10年咯？10幾年咯。都仲 OK 下。但係一蹬到甜甜同叮叮坑坑坑。一嬲嚟都係咁樣噶。都俾你哋撞到啊，甩頭甩骨啊，係嗰個殼靚啫啊！一行嗰啲燈路啊，嘿，勁降降格格結降咁嘅聲都有啊！陣間你可以嚟載我，你知冇？你坐爛佢落豆。係。陣間你可以嚟載我，你知冇？係咩？做咩唔買？叫阿考嚟載啊！俾啲工具做埋。阿考，天天翻工嚟。嚟載我，跟住睇下有收到咧，冇有收到咧，去買2粒榴蓮騰下你。好心你啦，我都叫你唔好食啦，唔好賣。你冇賣嘛？你冇食嘛？我冇叫你食嘛？成日賣啊，幫手食啊，臭酸啊！你呢句話啊，講出去啊，笑鳩死人，你知冇啊？賣咗唔食啊！你講喺神都俾人哋啊笑啊，人哋叫你嗱嗱聲攞嚟啊！臭酸啊！
臭蒜，佢哋成日都講噶啦，唔好成日自己食啊，攞盒嚟啊！佢哋你有時邊個車王幫出邊嗰個買麵佢哋有留言噶嘛，問我愛冇噶嘛，舊擺我有幫佢買嘅，家陣冇咯，冇買。有咧，以前買梗係貴啦，依家冇賣咗啦。依家有賣，冇漏我啦。我講我大包咁多漏，我老公買俾我食咗。我老公為咗吃了嘢，佢就去買咯，死外邊嘅。我老公買餐就10幾粒嘅，呢度買2粒嘅。10幾粒佛啊！唔係啊，我買餐都10幾粒嘅，買2、3粒我唔買嘅，買翻佢都唔知夠邊個食。食一咪算啦，夠邊個食？好彩啊，有幾個唔食榴蓮就冇人幫你爭。如果唔係10盒都唔夠，蘇媽都食嘅。如果唔係啊，你估蘇媽都中意食嘅嗬？哦，唔夠嘅。好啦，生果屋企人冇咩食噶啦，哇！再咩大人啊？呢啲多數係 immigration 人好啊，6格3個。6個，一個紅色，一個矮瓜色，咩意思嚇？橙色同矮瓜色。呢啲係佢再去嗰個咩嘅上確嘅。冇，橙色同矮瓜色唔知係咩意思？得閒問下人哋先，問下佢哋先。你着橙色嘅衫係有嘛？我有 send 上去 group 啊嘛。咩嘢？但係你可以開到好尾咗啊！馬德味。嗰啲6格嘅衫啊。凡人啊！哦，我有。